我係12號萬綺雯，我希望喺呢個世界裏面，每一個人都可以安居樂業。12號萬綺雯，佢係一位上海姑娘，唔知佢又會唔會好似我一樣咁鍾意食上海湯圓呢？12號萬無萬，佢非常高興自己擁有一雙幾修長嘅大腿，不過佢就唔係好鍾意自己嘅笑容，認為太過孩子氣啦。我哋咧就會係宣讀出5位小姐嘅芳名。緊張時刻啦。係啦，咁咧就評判員啊，比分俾到呢度咧。就係選咗5位小姐出嚟，佢哋咧係會最後進入最後嗰個環節。好啦，而家咧我哋就要宣佈能夠進入最後一部分角逐嘅萬綺雯小姐。第4位9號嘅12號嘅萬綺雯小姐啦。萬小姐1/3機會。好啦，輪到阿昌輝。好，唔該晒。萬小姐，呢題問題就咁嘅，如果離婚咧係犯法嘅，咁你希望有啲咩刑罰呢？我希望啊，如果離咗婚之後，一係就永遠都唔可以再結婚，而且一結婚嘅咧就要一娶3個，或者一嫁3個。點解咧？你第一個刑罰我都明白，即係唔俾佢再結婚啦，因為試過一次唔中意就算啦咁樣。點解第二次一次要儲3個或者要益佢？唔係益佢㗎，你以為一個男人對3個女人，或者一個女人對3個男人係咁容易？仲要話一個女人三個女人一個去。咁如果佢係能夠忍受到3個女人同佢一齊住嘅話，咁佢忍受能力都好好，我相信都抵佢再結婚啩。好嘢，好嘢。一於咁咯，我哋就通過呢條法例啦，落取啦，多謝晒。而家前面呢一位咧就係12號萬綺雯嘅媽咪嚟嘅，係啦，文太。咁就其實你對於令千金邊一部分嘅演出你最滿意咧？我覺得佢每一 part 嘅表現都好滿意。所以話咧係。我覺得佢已經盡晒力㗎啦。係嘛？咁你覺得佢勝出嘅機會大唔大咧？應該都幾大。嗱，聽到啦，咁啊，大家都信心十足啦。咁已經聽過咧，訪問咗妹妹、哥哥同埋媽咪啦。咁咧，我而家呢度咧就有3個信封，我冇睇過啊。大家一齊緊張。咁而家咧就到最緊張嘅時刻啦。咁我哋5位咧係入到最後環節嘅佳麗咧，已經喺台嗰度咧係列隊係等候呢個睇下邊一位佳麗係獲到今晚嘅冠亞季軍啦。首先我哋要想請到上一屆嘅季軍上嚟。1989年亞洲小姐競選嘅亞軍咧就係12號萬綺雯。萬綺雯小姐芳齡18歲，身高5尺8寸，體重118磅，佢係一位學生。恭喜晒萬綺雯小姐！
亦都多謝曾小燕小姐為我哋頒呢個獎項嘅，唔該。